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喺度睇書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喺度真係睇書。喂，媽咪你喺度做咩啊？睇書啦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睇書喎，真係睇書噶。唔係呃你哋嘅喎。唔係㗎。係啊，好。搞掂晒啦！你睇佢慢吞吞咁樣，拜拜。而家咧行程第3日，跟我哋準備出發去聖淘沙，但係我哋會去第二度玩咗一陣，先至翻嚟再攞喼走人嘅。而家佢哋咧就喺度講緊點樣預備走啦。佢哋喺度講啦，喺度爭拗緊點樣幾時落去。咁喺度做嘢啦，好好傾，非常之好傾。我喺酒店門口搭去樓下，點解媽咪唔捨得落車？你睇媽咪遇着靚仔經理，不停咁樣，我影唔到啊！而家似冇呢度做我諗。係啦，影到啦，遇着靚仔經理傾到冇停口。介紹都好嘅話。早晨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到新加坡咧嘅魚美斯公園咧，就準備咧就去出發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搭地鐵，咁就去咗個唔知乜乜 place 咁樣，喺 City Hall 後面嗰一站。咁我哋而家行過去啦，行過去啦。千辛萬苦咧，行到我哋個魚美斯公園啦。但係探我個魚美斯啦，探我個金沙酒店啦。但係喺中午12點最熱嘅時候，原來企喺呢度係正嘅。點解咧？雖然熱到個妝都溶晒，但係咧，你有啲水噴落嚟咧，噴落個身度咧，你會覺得哇，好正啊！老公試下，好涼啊！哇！嚟新加坡真係好介紹啊！咁點解咧？我哋反面嗱，新加坡反，跟住三字頭啦，哈哈！好普通咯，同香港都一樣咯。啊！過嚟喎，高啲，好似花成柳汁咁樣。咪就係咩咯？好啦，去攞俾媽咪飲啦。係啦，攞得。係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嚟新加坡食日啦。跟住媽咪話今日要點啊？今日咧要食豪啲，因為咧辛苦咗2日啊，兩位人士都，咁我又好辛苦嘛，咁所以今日一於食豪啲。OK，咁我哋咧啱啱就嚟咗第一個餸咯，係咩餸嚟㗎？通菜。咩菜話？通菜。咁我俾鏡頭睇下先。蒜蓉通菜。咁我哋今日就到，我哋嚟個 cheese 先啦，1、2、3 cheese。新加坡今日係最後一日，然後一陣間去邊啊？聖淘沙。好啦，我哋講嘢，我哋有咪噶嘛，但係離開市中心啊嘛，再傾下啲食嘢，一陣間再拍，拜拜。
今日實在太熱啦。哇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咗個第二個數啦。我哋頭先冇講，我哋今日嚟食嗰個咧叫中旅灘海鮮啊，係啦。我有濕紙巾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嚟咗第二個餸啦，就係一個叫做等等豬肋骨，同埋我發覺咧，我冇影相嘅，咁我影完相咧，大家就可以即刻開動噶啦。因為我呢個冇啊。有啊，呢啲咪係咯，芝麻。芝麻嚟嘅。芝麻加甩屎。哦，係喎。好啦，我都有芝麻。有。哇！我哋1、2、3，1、2、3，我哋1、2、3，哇！點解咁嘈咧？因為我哋咧上咗我哋個主角啦。今日媽咪話食蠔啲，日都係食海南雞。今日嗌咗個係啊，蓋啊，相信佢。我要食呢個醬。佢中意食，都有少少高嘅。我試下個奶油先。呢個咧第三個，我頭先未講奶油蟹，得啦睇到啊，奶油蟹係咪啊？係唔同嘢嚟㗎。媽咪精明嗌兩種口味。Sit and wait on love-stained mattress. Static, static, I'm ecstatic. 呢間酒店我哋住呢間酒店就係3日2夜，係都 OK 嘅。好，呢度嗰啲員工啊同埋經理咧都照顧得好好啊。媽咪咧就上落咧有高爾夫球車佢落去，同埋佢哋臨走咧個經理都好好啊。咁我遲啲會補翻呢個經理叫咩名啦，同埋佢好好啦，即係照顧老人家啦。我哋走嗰時都。大部分經理都會咁樣做，或者員工都做，會送翻3支水俾我哋。但係佢好窩心啦，媽咪嘅即係可能唔係飲得凍水咧，佢都俾一支暖水，呢樣嘢好好嘅。咁我跟住去第二間酒店嘅 check point 咧，咁再同大家報告啦。咁而家等埋佢廁所，我哋 call 埋 Grab 啦，我哋就出發。Hello， 我哋話咁快就到咗第二間酒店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係 Oasis Hotel 聖淘沙。冇錯噶，阿乖女姨姨咧就搞緊手續 check in 緊。轉頭我哋又上房 room tour 啊。Oasis 什麼英文？係啊，喂，到啦！呢個就係我哋嘅 hotel 啦 ，thank you。615啊 ，hello， 呢間房就係媽咪噶啦，哇！好舊啊！我冷氣好舊，第一句咩叫我冷氣好舊？OK，later。不過媽咪，我呢個有張 power card 喎 ，thank you。嗌咩啊？Yeah, thank you. 就要 Happy Birthday to Mommy. Happy birthday. Yeah, thank you. Thank you very much. If you need anything, just dial 0. Bye. 呢個咧就媽咪嘅毛巾，但係嗰個盒入邊會唔會仲有驚喜先？我有帶咪喎，不如你嚟啊！應該睇下會唔會有。哦，都係毛巾一樣。咩 ？Resort to spend your special day with me.
wish you 而家我哋 room tour 啦，媽咪間房喺聖淘沙嘅，嚟啊媽咪，全新嘅啦，話幾靚幾靚，好，跟住咁樣入嚟，其實就大就真係唔係好大啊，不過呢度仲有個衣櫃嘅，係啦 ，OK， 即係應該有嘅嘢啦，拖鞋啊、神褸啊咁樣啦，跟住好行入去廁所咯，我就諗住你中意浴缸，係啊，咁咧就花灑、廁所，跟住去呢邊完。點啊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咁仲有個 view 嘅喎，轉嚟後面睇下。咁點買個浴缸？你覺得 OK 啊？搭唔搭到啊？好想游啊！好想游啊！咁敏感嘅地方，好似韓國咁樣，咁就出事㗎啦。226 hello， 好啦，終於仲有狗吠添喎，係咪開始啦？係啊，好，點解會有狗？我頭先都冇睇清楚。咦？我應該用我媽咪張房卡。你話開錯咗啊？應該係，因為調亂咗喎。哇！哦，冷氣啊！好 ，room tour 首先入嚟就係我頭先都冇睇，跟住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咪蒸汽浴室咯。哦，花灑，咁即係呢度係廁所啦。花灑。係啊，呢個冇浴缸，呢個係廁所。廁所唔使睇啊，廁所嚟嘅。整爛到。使乜行入去睇下？唔需要。係廁所，使乜呢度門？好，跟住咧一張大床啦。唉，跟住然之後係跟住。哇！應該有個重點嘅。乜重點啊？哇！邊屋嘅嚟㗎？哇！好似好靚咁，有冇燈嘅出邊？鎖咗喎。點開 Porsche 先？輪到我啦！頭先試過無數次，終於原來係咁樣開㗎，要好大力嘅，黐線咩？哇！呢個就係我哋嘅，真係今次叫咩啊？唉，後花園啊！嗱，可以上三門先。嗱，有朋友嚟，哇，好大啊！跟住落去。兩個豆袋，哇！希望唔好俾我啲嘢。哇！呢張台然之後落去。落嚟，唔知你以為有個泳池添啊！哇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就 call 佢咧，佢就係工程人員咧嚟幫我開個 Only 就係一個天花。但係呢個係要 outdoor 咁啊，因為佢而家整咗個天花，呢個 Only。但係呢個天花咁咧，會唔會人哋樓上望咗落嚟咧？總之就係露天咯。咁開咗先知我要露天。I want 露天原來。露天。係啊，我唔中意上網煙嘅，因為我唔需要露天。頭先我發覺裏邊有瑜伽席啊，今次大鑊啦，要做瑜伽。瑜伽。邀請媽咪嚟玩，係啊。後花園玩。咁點算啊？再見。咁誇張啊！我哋間房咧，頭先老公話咩話？點解間房？點解間房？點解個露台做第一間房？係咯。呢個就係我嘅後花園。再見，拜拜。得，以前佢係咁嘅味㗎啦。望住佢，以前都係咁嘅味啦，我覺得可以啊。唔夠凍咯，但係。哦，OK 啊，我太凍我哋下次就頂唔順咯。係啊，你決。咁個熱狗好唔好食啊？熱狗好唔好食？食到隻手都係真係知好好食。好好食啊熱狗，我行咗幾日，望住佢，我行咗嚟熱狗幾日㗎啦已經。係啊。望住佢唔使望住我，唔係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